差一隻就解鎖西里烏斯。依家全部都已經俾佢打敗，全部已經打贏咗一場，攞到個影子啦。咁我就剩翻一場，最後一場 Morris，睇下可唔可以順利一下通道啦。咁 Morris 梗係就玩翻足球。希望啲隊友會配搭到傳波啦，新嘅評分計杯系統。我見有啲 Morris 會行左邊條路，趁人哋反應唔切，跟住就一嘢衝咗個帶咗個波入去嘅。不過睇嚟就唔太易啦，殺到一個換到一個都算 OK 啦。我 Morris 比較普通，入到 OK 好隊友。哎呀，咁恐怖，一嘢開大嘅已經嚇死我！咦，好似有少少似電腦場啊！好完，極速完成晒99場啦，終於領取咗個箱先。啊，呢個係表情嚟嘅啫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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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第二隻超凡英雄西里烏斯。嘅身份同力量一樣咁神秘，最初係為美好星樂園引嚟客流嘅明星，但係佢遭遇到不公嘅待遇，被趕出咗星樂園，而且永遠都唔返嚟。而家佢返嚟報仇啦！咁新角色嘅直接將佢升爆咗先啦。仲有幾多錢？就1萬 OK 啦。最百搭嘅2個買咗先，其他遲啲再揀。能力之星暫時未知要邊個好啲。但係配件就完全睇唔出邊個好啲添。快啲！我想打一場。我寫一個魔彈，命中召喚多個魔影先啦。我想玩多啲影行快啲先。平時我就唔會抌錢落去買嘅。第一陣係咩成就？哎呀，仲以為係100隻角色有特別成就，原來只係咁啱有啲已經刷到登到。好，咁就嚟試下打個據點定係打生死鬥好啲？據點啦，打場據點試下先。靈杯應該係可以盡情展現到佢有幾多個影。哎呀，可惜全部都係手短。平時見人哋吸嗰啲手長就快，一個影召喚咗先啦。吓？咁樣冇中，咁難？好似話要進度係4下就可以攞到1個。
好，召喚一個嚟玩下先。好似有啲我召喚都幾瓜就嚟贏啦。兩個90%我就應該要召喚埋噶啦。出啦！走嚟！掟長影，聽日要高杯啲先感受到佢。零杯太壓制啦，零杯壓制力太強了吧。好啦，隻 game 又北咗，卡咗喺87%。好，咁就去到呢度先啦。呢個就係新角色，第二日即刻攞到啦，起碼第二日攞。